去到一個地步係我基本上滿足唔到我係啦，冇發泄渠道咁，即係買埋其他 partner 嘅股份，咁而我哋生意係增加咗1倍嘅。大家好，歡迎嚟到大灣區流行音樂文化交流協會，又係星級老闆嘅環節。咁我哋邀請嘅呢位星級老闆，亦都係我嘅老友記嚟嘅。我哋嘅相識咧，其實就好有淵源嘅。我哋係經過一個慈善嘅服務團體去認識嘅。咁大家成日都聽住含住金鎖匙出世嘅老闆，今日有請我哋嘅星級老闆 Joseph。你好，你好，多謝，歡迎嚟到我哋協會呢度。係。咁啊，非常高興可以邀請你上嚟，我哋呢個星級老闆嘅節目啦。咁啊，講一講點解我哋會有呢個星級老闆嘅節目。因為我啱啱係我哋呢度會址1週年嘅慶典咧，咁我就諗不如咁啦，我哋邀請一啲企業家，我哋嘅老友上嚟傾下偈。咁所以就好非常感謝你嚟支持我哋。大家有藉口傾下偈。係啊，咁啊，我哋頭先所講啦，我哋嘅相識嘅緣分就係我哋參加咗一個慈善團體啦。咁我哋認識咗。咁起初我認識阿 Joseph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呢個係講嘢都幾得意嘅，係啦。咁但係傾落咗之後，原來佢係一個都係有深思熟慮，都有好有遠見嘅一個男孩子嘅。咁所以就係咯，多謝你今日上嚟啦。都多謝你邀請我。咁大家都企業家啦。咁點解你開頭會創業，或者幾時開始創業咧？其實即係講翻，如果創業喺我呢個 case 就係翻屋企幫手啦。其實我一路我都有喺出邊做嘢嘅，包括我澳洲讀書嘅時候，或者我澳門嘅時候，我都做過好多唔同嘅行業啦。咁喺我做一個普通嘅職位嘅時候，或者做一個 sales 或者係底層員工嘅時候，我發覺我已經去到一個地步係我基本上滿足唔到我再想進一步嘅諗法。咁於是乎我就有計劃地咁就翻去屋企度做啦。咁啱嗰陣時係疫情嘅時候。咁然後疫情嘅時候，咁我又借呢個機會重新學習晒啲嘢，因為咁啱疫情咧，所有同事佢都要翻去珠海大陸，然後落唔翻嚟，得翻少少本地人喺度，咁我又一定要幫手啦。咁我一定幫手嘅時候咧，反而對我嚟講係一個刺激咗我成長嘅，因為我用封關嘅時候嘅半年1年時間，我就學到我平時要幾年嘅嘢。咁我覺得嗰個過程都幾印象深刻嘅，即係我由洗廁所開始，一路到所有賣嘢啊、樓面啊、入貨，全部我都要自己學一次咁樣。係咁啊！頭先我哋講漏咗啦，就係我哋知道你企業家，亦都翻屋企幫手。係，但係你嘅業務係咩咧？重新介紹一下先。咁我哋係一間開咗40年嘅金鋪啦。咁但係其實雖然話金鋪，但係我哋嘅角色更加似一個社區嘅中心啦，即係我哋類似我哋呢個會客室呢個星級節目嘅感覺咁嘅，係大家好朋友聚埋一齊。我哋亦都唔係全部講錢，但係我哋同時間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喺呢度作為一個交流嘅地方。咁喺呢個地方大家交流嘅唱歌啦，係好多嘢。我哋會有日常生活嘅交流，譬如有時有啲客人擺低啲嘢，叫佢朋友嚟攞擺我哋鋪頭，或者我哋呢度作為一個出入嘅地方，即係都會見到好多人生活上嘅改變或者個人上嘅改變。咁其實都係件幾特別嘅事嚟嘅。咁如果我啱聽啦，呢個係由你爸爸開始做定係再上一輩人？係由我舅公開始做，去到我哋已經係而家係第三代啦，我已經係啦，咁係好機緣巧合之下嘅。咁就係話當時我哋呢個行業咧，其實係香港技術最好嘅，因為好多原因啦嚇。咁然後佢哋有個師傅就係香港過嚟澳門度開一啲學堂教室咁樣，然後就培養咗啲本地人。咁嗰啲本地人咧就借用咗我爺爺嘅一個物業去做，咁然後慢慢就做出嚟。咁到後尾就係我爸爸接手啊，然後再即係買埋其他 partner 嘅股份，咁然後就而家變成我哋自己獨自經營咁樣。咁如果由你即係你係第三代啦，而家就開始叫做慢慢同爸爸嗰代接軌啦。咁喺呢個接軌過程裏邊，你會繼續用翻爸爸嘅套啊，定係有啲新嘅營運方式咧？我諗我會擇善固執咯，即係一啲好嘅嘢當然我會保留啦。咁同時間因為時代唔同咗，譬如佢哋以前係會用紙張去寄嘢嘅，咁但係現代嘅時候係唔得噶嘛，因為譬如山竹或者天鴿嘅時候咁會浸晒啲文件，咁所以我哋就其中一樣嘢就係電子化咗好多。咁同埋我哋即係入貨嘅渠道都係好多元化咗嘅。咁我覺得喺改嘅過程入邊，我會盡量保留翻以前好嘅一個 system 一個系統。咁有一啲我哋可以革新咗佢嘅，咁我咪會試下咯。咁但係呢個過程其實都留好多膠嘅。留好多膠。我之前有聽過啦，因為我喺我哋澳門嘅電視節目裏邊咧有聽過，就係淨係個 logo 裏邊都有嘈過膠喎。係，即係因為
我哋做咗30幾40年啦，咁咁啱即係特區政府有一啲嘢去幫助我哋啲中小企去革新自己。咁我哋當然想希望啦，咁啊中間我哋揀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咁但係好彩最後呢件事都出現咗啦。咁然之後我哋就係食住呢樣嘢去做咗好多契機，譬如話我哋依家我哋鋪頭有2層嘅，我哋2樓係轉型做咗一個工作坊，係希望將中國非遺嘅技術去推廣俾即係澳門啲人知，或者透過澳門推廣俾其他人去知道呢樣嘢。咁我想問下，中國非遺技術喺呢個即係你哋珠寶行業裏邊係一樣咩嘅技術咧？譬如話有一啲金箔類型嘅嘢啦，譬如金箔畫啦，或者叫羅甸首飾啦，或者一啲叫金嘅木雕啦，咁呢啲嘢咧過去都係一啲寺廟或者貴族先會有嘅嘢。咁但係因為即係呢個時代唔同咗啦，咁而且我哋而家講緊中國嘅時代啊嘛，咁所以我又覺得呢啲咁好嘅嘢，我哋應該透過一啲平民化嘅方式去展現。譬如話我哋可以有一個圖案，一個好靚嘅木雕，然後上面黐啲金箔之後咧，佢就變成一個好居家嘅擺件擺設。但係以前你只係會喺啲寺廟入邊見到，佢其實個來源就係一啲皇家嘅裝飾或者啲宗教嘅裝飾。咁我哋就嘗試透過教啲唔好話教啦，一個體驗去令到啲人去接觸到呢樣嘢，然後更加增加咗自己嘅認識咯。咁以前嘅設計上喺珠寶上嘅設計，同而家新嘅設計有咩好大嘅突破或者唔同咗咧？好唔同嘅。即係以前70年代至90年代，因為香港澳門經濟起飛啦，咁大家追求好浮誇嘅嘢，即係譬如好大粒鑽石，或者鑲到好多碎鑽，或者嗰啲款係全部都係你離遠就見到嘅。咁但係反而大家過後啦，即係習慣咗嗰種有錢啦，或者習慣咗一種經濟能力之後咧，大家反而開始變翻一種平實啲嘅，即係大家會係一種低調嘅奢華。即係而家嘅好多設計都係，我用料反而想靚啲，但係嗰個樣咧可以低調啲都可以嘅，因為好多時啲人知道我譬如話戴首飾或者呢件嘢係取完我自己，係俾我自己，而唔係俾人去 show off。咁其實呢樣嘢係幾大嘅唔同嘅，所以而家就反而興簡約啲，係啦。不過另外一個問題，我成日都想請教，鑽石呢樣嘢就係好難先可以做到呢種物質出嚟啦。咁但係當然而家有人工嘅，我知道。以我所知咧，佢哋一樣係碳嚟嘅。但係佢價值上係即係點樣釐定，或者人工係咪真係超級靚嘅鑽石都做到嘅咧？我諗佢主要嘅分別咧就係喺個價值上面啦。你講得啱嘅。咁嗱，好似頭先 Aaron 講咁啦，咁其實咧鑽石嘅來源係碳啦嚇，咁佢純粹係高溫高壓。咁而家有一種叫實驗室鑽咧，其實佢可以模仿到呢樣嘢，甚至你用寵物嘅骨頭啊、人嘅頭髮都做得到嘅，因為其實個性質係一樣。咁但是咧，如果你話你要有啲傳家之寶，或者要有一啲可以流傳嘅嘢咧，都係以天然鑽石為主，因為佢呢種高溫高壓咧，要係好長時間先做到嘅。咁但係如果日常首飾咧，其實好多人已經係慢慢用緊呢樣嘢。咁所以好主要就係睇下你究竟想日日戴，定係一還是你想有一件留俾仔女。因為現代嘅技術係驗得到，雖然佢都係碳，雖然佢都係過到鑽石筆，咁但係用機器咧係驗得到呢件貨究竟係一個天然嘅鑽石啊，定一個實驗室鑽石。咁好取決於你個場景啦。明白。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平時簡單戴嘅，可以買啲實驗室鑽石，係啦，成本低啲嘅。咁如果想全家之寶，咁啊，梗係買翻天然啦。係啦。雖然我哋冇做，但係即係而家市場上都有一啲人去做呢樣嘢。但係如果要去驗，佢真係要用顯微鏡啊，定係有特別？佢有一啲機器，我諗主要係佢喺譬如化學成分有少少唔同啦。雖然都係碳，但係佢某啲化學特徵會令到嗰啲機器驗到嘅。譬如話我哋常知嘅 De Beers 公司，即係鑽石恆久遠、一火永流傳呢個口號嘅一間公司，佢嘅機器就驗得出啦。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如果我普通氹下屋企人或者氹下朋友嘅，咁梗係實驗室鑽啦。但係如果我想我留翻俾下一代想值錢嘅，始終都係天然鑽石嘅。咁啱啱都講到啦，而家你係接手第3代啦。咁接手嘅之前，你有冇做過其他行業？有做過其他行業嘅，可以分享下？我真正接手之前，其實我係喺啲日資百貨公司度做嘅。咁我嗰陣時係做一啲初級嘅管理職位啦。咁大概即係一 team 人有10個人左右啦。咁其實喺呢度之後，我發覺我對於經營都係有興趣嘅。咁我講緊做呢個工作之前，其實我都係做過好多唔同嘅行業，譬如同人補習啊，賣一啲皮具嘅嘢啊，或者甚至乎喺澳洲我都係喺一間叫 Osem 大家都好熟嘅公司度做。即係基本上一個普通賣嘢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似呼吸咁嘅嘢。咁我就想挑戰自己啦。咁我喺澳門嘅時候，我就喺百貨公司嗰度啦，做一啲初級管理啦。咁做到差唔多疫情嘅時候，咁因為即係又冇同事翻工啦，全部隔離晒啦咁所以我又我本身都想嘅，咁我就加速呢樣嘢就翻去鋪頭嗰度，即係屋企嗰度幫手。咁然後發覺又係另一個故事。咁如果喺你接手嘅時候，我哋都叫創業啦。咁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冇啲好困難或者好痛苦嘅一啲時間？或者事件咧？其實絕對Aaron 講得啱。其實絕對係同
做一份新嘅生意係冇分別嘅，因為我哋又經歷咗重新裝修啦，我哋經歷過成個系統電子化啦。佢嗰個過程係令我明白到經營一個生意或者做好一件事唔係想象中咁簡單嘅。即係以前仲係同人打工嘅時候會覺得，咁你有啲嘢冇咗咪冇咗咯，係啦。咁因為其實都幾幸運，即係以前嗰啲老闆們都對我幾好，咁所以我就覺得好輕鬆。咁但係到自己真係要做呢個角色嘅時候，發現其實唔係想像之中咁輕鬆嘅，係有好多挑戰。因為我嘅角色就係要喺我爸爸同埋同事之間去平衡個角色。即係譬如我想加同事假期，或者有啲嘢去改善，咁我都要好多嘢去說服佢哋。咁我覺得呢個係最難嘅，因為你又唔可以太一面倒，咁你要平衡各方嘅利益咁。但係有陣時喺說服嘅過程，佢哋又未見到嗰個效果。其實佢哋係持一個反對或者疑問嘅。咁即係好彩就係話我好彩啦，即係我遇到嗰個場景係我要改，然後佢哋用1年時間之後發覺係有進步到嘅。譬如我哋生意係增加咗1倍嘅喺呢個過程入邊。咁大家都得到利益嘅時候，同時又得到利益，我爸爸得到利益嘅時候，咁呢件事先至可以正式去做到。咁如果喺珠寶行業裏邊咧，要講即係對低潮位係咩時段？其實即係我哋做普通街坊生意咧叫做，其實我哋個高同低唔係特別明顯嘅，即係就算而家遊客好多，對我哋嚟講都係還好。咁但係就算疫情嘅時候，我哋亦都唔係話受到好大衝擊。咁如果你話低潮位，其實我覺得而家都算係一個低潮位嘅。佢低潮係在於佢即係金價飆升咗啦。咁但是呢樣嘢又唔係一個必需品，咁變咗大家就會唔會咁快諗起我哋。咁所以，但係我哋即係營運上仲有好多燈油火蠟，我哋呢行即係個成本都幾重。咁所以我覺得依家都算係其中個低潮位，就係因為我哋面對我哋嘅成本，但係我哋嘅生意有稍為倒退。咁當然我哋即係仲叫托賴堅持到啦，因為好多人去支持我哋啦。咁係咯，希望即係嚟緊會好啲咯，寄望。咁如果喺呢個經營嘅過程裏邊，有冇啲人係特別你想感謝佢，或者會覺得哎呀我對佢有啲愧疚？其實有感謝嘅。感謝嘅就係即係我哋創立呢間鋪頭嘅一班細叔伯啦，我叫做即係譬如有一個打金師傅叫榮叔，我哋以前嘅經理即係富叔咁。佢哋最大功勞嘅地方就係建立咗呢間鋪頭，然後守住咗咁多年，然後佢哋亦都留低好多熟客俾我哋，同埋佢哋會毫不吝嗇咁樣去幫助我哋，無論我哋任何需要嘅時候，做生意上或者私人上，佢哋都會好照顧我哋。咁當然最後仲有我爸爸啦，因為佢有孭起呢個擔子去繼續經營咁樣。所以再如果聽到我哋今日呢個節目啦，嗰啲前輩聽到 Joseph 嘅感謝，所以就一定聽到嘅，都係聽到嘅，係啦。咁如果愧疚，會唔會有啲覺得哎呀，我對真係好似做咗呢啲嘢，例如同爸爸嗌交，會唔會覺得哎呀，其實都唔應該咁樣？其實我開頭並冇呢個諗法嘅，咁但係即係依家慢慢嘅時候，會覺得隨住我經營呢度耐咗，我會覺得有啲嘢我可以用一個平淡啲嘅方式去做。雖然我自己係啱，或者證明咗我係啱，但係我可以如果重嚟嘅話，我會再用一個溫和啲嘅方式去做。咁同埋即係我都有啲愧疚，就係有時我要出差啦，譬如日本啊、香港啊、大陸咁樣，咁我會忽略咗我家庭嘅。咁我老婆即係佢會有幫我睇住屋企啦，即係有照顧女啦咁。咁我覺得即係都會話多謝老婆，即係有愧疚呢樣嘢。所以有幾感謝，有愧疚。有嘅。係你而家即係呢段經營嘅過程裏邊，有冇一啲好感動嘅事，或者令到你好嬲嘅？其實好感動嘅事咧，我哋經常有嘅，因為我哋係睇住啲人嘅開心事啦，新婚壽喜啦，即係生就係出世啦，壽就係有生日啦，同埋結婚啦咁。咁好多時我會睇住，即係感動嘅地方就係一對新人，佢由啱啱準備結婚到完成晒成個婚禮，你會再到佢哋生咗 BB 再翻嚟嘅時候，你會好似睇住，好似一個朋友去睇住佢哋由零開始慢慢建立自己嘅嘢。喺呢個過程，佢哋都付出咗好多努力，唔係淨係即係幫襯我哋，佢哋仲喺自己嘅小家入邊。我覺得呢樣嘢係每日嘅感動嚟嘅，而且經常都有嘅。即係我點解覺得呢個行業係我樂於繼續做，就係因為我見到嘅係大家開心嘢，我 share 到大家嘅開心。係咁，如果嬲，你有冇啲好嬲嘅事？嬲都有嘅，即係有陣時我明明睇到呢件事係啱嘅，但係大家都唔理解我，然後我要出好多力，即係自己一個人去做完證明我啱嘅時候，咁都受咗氣啦，係啦，已經發生咗啦。咁但係有陣時我又冇得話咁細路仔發翻脾氣噶嘛，咁即係如果好似上一集阿 Terence 講咁樣架飛機曳打下佢啫，係啊，你又唔係粗口，係，但係我唔能夠打下佢㗎，即係呢件事係令到我覺得，即係冇發泄嘅，係啦，冇發泄嘅渠道咁。
你有冇啲説話想對你嘅同事、員工或者你嘅 partner 去講？或者除咗同我同事同我嘅 partner，我多謝即係我哋身邊嘅人啦，一路以嚟用唔同形式支持我哋啦。即係無論係幫襯我哋，或者有一啲嘢協助咗我哋都好啦，或者甚至乎係教我哋上咗一堂，我都好衷心感謝你哋嘅。因為如果冇你哋咧，我哋其實就沒有可以做到咁耐嘅。即係多謝大家。係啦，咁啊，大家觀眾聽到就俾啲掌聲 Joseph 啦，係啦。咁老闆通常咧咁啊，除咗做生意以外啦，放咗工就平凡人啦。你會唔會有啲咩特別自己中意做或者你嘅愛好啊？其實有嘅，我嘅愛好咧，我唔知算唔算愛好，我係其實好中意久唔久有啲朋友去傾偈。點解我當初去投身呢個零售職業咧？就係我中意講嘢。咁我中意講嘢時候，屋企人覺得我好煩。咁我就諗個地方就係我又可以講嘢，又可以賺錢。咁我就變咗去投身去 sales 呢個行業，即係去唔同嘅行業去賣嘢。咁變咗引申出嚟嘅時候，我嘅愛好慢慢就變成會同唔同嘅人傾偈。我點解中意同人傾偈？就係我永遠會喺一個人身上學到一啲或者見到啲我自己冇嘅嘢，或者去反思到我自己。咁所以呢個會係我一個持續，然後我又唔會厭倦嘅愛好之一嚟嘅。咁當然另外一個就係我中意去旅行啦，因為去旅行都係同樣嘅嘢，可以見到好多好得意嘅嘢去啟發我自己，或者喺人生上令我感悟到一啲嘢。咁呢個愛好對你經營生意有冇影響？有，係啦，好或者壞都得嘅。係我自己睇事情，我會睇呢件事好嘅一面啦。咁當然有時會有壞啦。咁但係樂觀地睇嘅話，我呢兩個愛好會令到我更加貼近或者更新到自己對於依家市場上或者大眾佢究竟係中意啲乜嘢。因為譬如話我睇到啲人喺衣着上有唔同，咁會反映翻佢哋嘅首飾啊，或者佢哋嘅配搭有唔同，或者我同啲人傾偈就會知道原來其實啲人而家佢哋對於黃金嘅睇法唔同咗㗎啦。即係結婚可能佢會買少咗，但係佢會買多啲金粒去儲錢咁會覺得呢個會令到我更加貼近真實嘅經營，我係覺得幾有趣嘅。我哋做生意即係工作咧，一定有佢壓力喺度。咁當你壓力爆煲好大嘅時候，你會點樣去舒壓啊？唔得嬲啊！唔得好似 Terence 咁。咁當然我唔可以 Terence 咁啦，架飛機收翻埋先啦。咁我會舒壓嘅嘢其實都幾異於常人嘅。我好中意自己一個靜靜地嘅。咁呢個靜係譬如話，我會自己去餐廳靜靜地食一碗麵。我真係會去即係氹仔一啲泰式嘅或者酒店入邊一啲按摩嘅地方，真係去靜靜地坐半個鐘或者1個鐘揼一個骨，或者我會靜靜地去游一個水。我係會令到我自己有一個 me time，然後喺透過呢個 me time 嘅時候，會回憶翻我究竟有啲乜嘢我係好在意，或者好開心或者好唔開心，然後我會再即係開解或者我會再消化呢一個感情，即係呢種情緒嘅消化咧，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會令到我更加快咁樣去反映我身邊嘅嘢。所以頭先你聽到啦，你嘅舒壓嘅方法就係靜靜地啦，有可能去按下摩，飲杯嘢，令到自己可以抒發情緒快啲啦。咁當然啦，我哋除咗呢個方法，仲有其他，例如好似我哋咁啦，可以唱歌嘅，係咪？我覺得呢個好方法。係啊，唱歌亦都係一個運動，亦都係一個舒壓嘅方法，亦都係一個投放情感嘅方法嚟。所以嚟緊以下落嚟嘅環節叫做老闆升咧，就可以喺你將你平時發泄唔到嘅嘢喺呢度試下發泄。發泄出嚟，架飛機掉咗佢。好啦，咁我哋就去老闆升咧啦，去片。